第四冊 Electricity and Electromagnetism 第四課 Chapter Highlights。呢課開始，大家會見到呢幅相㗎，就會見到一個磁鐵呢係將一啲鐵釘係吸起嚟嘅。而我從呢幅相呢，就諗到個方法係愛嚟比較唔同嘅磁石佢哋個吸力嘅強度嘅，就係咁啦。咁我哋可以整一串嘅萬字夾，將佢串埋一齊，然後跟住就將個磁石就擺喺第一個萬字夾度。然後嘗試去將成串嘅萬字夾成抽咁樣稱起嚟。當然啦，唔同嘅磁石就有唔同嘅強度，有啲勁啲嘅磁石呢，可能將真係成串成個 chain 嘅萬字夾都稱起上嚟。但係有啲弱啲嘅呢，可能稱起到第三、四、五隻，跟住就稱唔起，於是乎成串萬字夾就跌翻落嚟咯。跟住係呢一頁左上角呢度見到，如果你吊起一個 magnet 呢，咁佢嘅 North Pole 呢就會指住地球嘅北極嘅。咁其實指南針本身嗰支針呢都係一個小 magnet 嚟噶，一樣有佢自己嘅 magnetic North Pole 同埋 South Pole。佢嘅 magnetic North Pole 就係紅色嗰邊啦，就係一樣係會沿住地球嘅磁場線，然後一路指去地球嘅北極啦。同樣道理，如果將呢啲咁嘅指南針搬到去呢一幅圖嗰度呢，紅色嘅即係指南針嘅所謂北極嘅指針呢，都一樣會沿住 magnetic field 一樣咁樣喺呢度打圈嘅喎。咁個效果呢就會變成咁啦。162頁就介紹一個方法去顯示磁場線啦，用嘅呢就係 iron filings 一啲好細嘅鐵粉。大家要認識兩個字，一個叫 sprinkle 即係滲啲粉落去啊，另外一個就係 tap gently。 tap 呢度嘅意思即係輕輕咁樣敲下佢咁解。第164頁就有兩個呢啲咁樣方形嘅 magnet 啦。一般嚟講，我哋會攞佢嘅呢邊嚟講下，見到啊係 North Pole， 就對住啱啱對面呢個係一個 South Pole 嚟噶吓。咁呢啲 North Pole 對 South Pole 嘅情況呢，如果係擺得四四正正對得好呢，應該中間會有個所謂 uniform field。uniform field 嘅意思即係話個 magnetic field 嘅強度呢，無論係呢個位、呢個位定嗰個位都一樣嘅。uniform呢個字我哋喺 gravitational field 嘅時候都介紹過噶啦。好啦，167頁有個第6條呢，就問呢一樣嘢嘅，就講緊一個 magnet 咧擺個磅上面呢，然後稱出嚟嗰個 reading 嘅。咁喺呢個 magnet 嘅上方呢，就有另外一個 magnet，就係因為佢哋兩個之間有陣時會係講吸力啦，有陣時就會講排斥力啦，於是乎當然就會影響到下邊個 balance reading 啦。第8條係下邊呢一條啊吓，講緊係一個吊起嚟嘅 magnet。記得頭先講啦，呢個 North Pole 咧就會指住呢一個地方個 magnetic field 嘅方向嘅，所以嚟講喺下邊嗰幅圖咧，呢個 North Pole 最終就會指住下邊，跟住呢個 S 咧就會指住上邊啦。咁但係你嘅答案就唔好寫話 The North Pole points downward， 呢個其實唔係真係 downward 嚟嘅，大家諗下係咪啊？呢個而家係個 top view， 就算個 North Pole 咧真係指住你呢一邊咧，其實都唔係 downward 嘅，佢只不過喺度旋轉嘅咋。所以你最好就話個 North Pole 係會跟住個 magnetic field line 嘅方向啦。The magnet turns and the North Pole points in the direction of the magnetic field。喺呢版右下角呢，仲有呢一幅圖下。呢個時候呢，你做嘅時候可能都唔係好知佢搞乜。其實佢呢係一個 loudspeaker 入邊用緊嘅一對 circular magnet 嚟嘅噃。喺呢個 loudspeaker 入邊呢，就係靠呢個中心嘅 South Pole 同埋側邊嘅 North Pole 所形成嘅呢個咁樣嘅 magnetic field， 即係頭先呢版呢個 magnetic field 啦。然後加上周圍嘅一個氹氹轉嘅一個 coil 呢，隨住 current 喺個 coil 入邊上出下入，大家利用 Feynman's left hand rule， 你就會發覺喺上面會製造一個 induced force 向入嘅。同樣道理喺下邊呢度都係製造一個 induced force， 都係向入嘅。於是乎咯，成個 coil 拉埋外邊呢個 paper cone， 一次過就 moving in 啦。如果 current 嘅 direction 係調轉咗嘅時候，當然就會 moving out 啦。只要利用 alternating current， 所謂交流電喺個 coil 入邊有出有入咁樣樣，於是乎咯，外邊呢塊嘅 paper cone 呢就會出出入入，然後就可以我哋發聲啦。跟住169頁講緊係一條 straight current carrying wire， 佢嘅 magnetic field 方法仍然都係用 iron filings 同埋呢 tape it gently。於是乎呢 iron filings 呢就會顯示一個 field pattern 俾你啦。呢個 field pattern 呢係 circular 嘅。嗱，你可以用 2D 嘅方法嚟到顯示，亦都用 3D 嘅方法嚟到顯示嗰個 circular 嘅
magnetic field。一般人嚟講，當然就會用 2D 嚟到顯示啦嚇，簡單啲啊嘛，係嘛？第二樣嘢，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到呢兩幅圖嗰啲咁樣嘅圓圈 concentric circle 同心圓，佢哋其實喺比較接近個 Y 嘅時候呢，呢啲圓圈佢哋嘅 separation 呢係比較近嘅，然後慢慢就越嚟越闊嘅。呢個就淨係講緊，即係話近個 Y 嘅時候 magnetic field 係比較強嘅，然後遠離個 Y 呢 magnetic field 係比較弱嘅。所以畫呢啲圓圈嘅時候，記住留意佢哋嘅距離應該係越嚟越隔得遠㗎嚇。至於 magnetic field 嘅方向呢，大家就要用 right hand grid rule for straight wires。應該唔難用㗎啦，相信大家應該跟到。只係講多一樣嘢啫。當大家知道呢個 magnetic field 係逆時針咁先算啦。其實喺每一個位嘅 magnetic field 呢，唔係轉彎嘅，每一個位好似話呢個位置嘅 magnetic field 應該就係 tangent to the circle at that point。意思即係話 magnetic field lines 整體上有的確係轉緊彎嘅，但係 magnetic field at a single point 只能夠指去單一嘅 direction。喺呢點就係指去左上角，喺呢點就指去右下角。但係你話成個 magnetic field line 當然就係會形成一個圓圈咯。然後喺171頁呢度啦，講緊係一個 circular coil 佢所形成嘅 magnetic field。但係我會咁樣演繹，如果你見到有兩個 current， 一個係上，然後一個係落呢，其實 between the two opposite currents 中間嘅 magnetic field 其實就係呢個款㗎啦。跟住係 solenoid 嘅 magnetic field 喺外邊 magnetic field 究竟係點樣指法呢？對於大部分同學嚟講呢都唔難處理啦。應該知道 North Pole 係射啲 field lines 出嚟嘅，South Pole 呢就係收 field lines 嘅。不過我想大家亦都留意下喺 North Pole 同埋 South Pole 嘅裏邊，即係個 magnet 入邊呢，其實 field line 係由 South Pole 然後走翻去 North Pole 嘅。咁呢幅圖畫就更加清楚啦。當然，如果你話要好準確呢，可能係左邊嗰幅。一般嚟講，我哋都會畫右邊嗰幅都算數噶啦。嗱，你見到呢啲 field lines 呢，其實都接近係 parallel 嘅。咁遲少少，我哋就會睇下嗰條 formula 點樣去計 magnetic field at the center of a solenoid。跟住唔能夠唔提嘅，當然就係 right hand grid rule for solenoid。記住啦，當你手指係跟住 current 方向嘅時候，手指公就應該指住 magnetic field lines 嘅方向，亦都可以係呢嚿 magnet 嘅 North Pole 嘅方向嘅。至於話呢個紅色嘅長方形呢，其實就係意會緊，如果我哋擺一嚿 iron， 又或者甚至乎係 steel 落去呢，其實就會增強咗當地呢個地方佢嘅 magnetic field 噶咯。咁當然啦 ，soft iron 就會比較好啲嘅，因為當外邊嘅藍色嘅 current 係停止嘅時候呢， soft iron 佢嘅 magnetic field 亦都自然會消失，咁就可以好容易控制到呢度嘅 magnetic field 嘅大細變化啦。跟住 example 3呢一條，我特別想大家睇下 figure B 呢度，你見到有兩個 current， 上邊嗰啲係交叉，下邊嗰啲係圓圈。當然啦，呢度其實係一個 solenoid， 但係大家亦都可以將右手邊呢一幅圖畫套翻落去嘅，正一就係一邊上一邊落。咁而家嚟講，你見到呢度啦，一邊上一邊落咯，所以我哋就可以將呢一幅圖照樣套翻落去啦。咁當然跟住你就會發覺，咦，原來呢啲紅色線畫錯晒方向噶噃。173第二條呢條題目啦，呢度呢有兩個 current， 一個係由左至右，然後下邊嗰個就由右至左。呢兩條 wire 好近啊，太近啦，於是乎佢周圍嘅，好似話呢點 P， 又或者呢度有點 Q， 或者下邊有點 R 都好啦。喺呢啲咁嘅點呢，其實佢哋嘅得到嘅 magnetic field 呢都會啱好互相抵消，於是乎 magnetic field 都會係零嘅。174頁嘅呢條 formula 呢，就係講緊點樣去計喺唔同距離嘅時候嗰個 magnetic field of a long current carrying wire。見到個 magnetic field 呢係同個 radius 呢係成反比嘅，所以當我哋畫翻一啲嘅 magnetic field lines 嘅時候呢，就要留意一下啦。佢哋嘅間距，佢哋嘅 separation 呢係會隨住個 radius 呢而越嚟越大嘅噃。176頁呢度就係有另外一條 formula 係計 solenoid 佢嘅 magnetic field 啦。嗱，要留意一下，其實呢個 magnetic field 係講緊乜嘢呢？係講緊呢個 long solenoid 要好 long 先得嘅喎。其實係由 integration 呢，根據積分嚟講呢，係揾到呢條咁嘅 formula 嘅。
呢條 solenoid 咧要無限長先得㗎，然後佢計到出嚟嘅 magnetic field 咧，其實就係個 solenoid嘅最中間呢個位嘅 magnetic field 嚟嘅。如果係去到呢個 solenoid嘅側邊，舉例子啱啱喺個開口個位嘅 magnetic field 係幾多呢？其實大概係只係得一半嘅啫，即係話係上邊呢條 formula 計出嚟個 magnetic field 嘅一半嘅啫。所以嚟講呢，去到183頁嘅呢一條題目啦，有兩個方法咧去理解呢點解 X 呢個位嘅 magnetic field 咧會係仍然都係嗰個 B 嘅。有兩個方法去理解。第一個方法呢，就係話，X 呢個位呢，就要睇翻前邊同埋後邊嗰兩個 solenoid分別所能夠產生嘅 magnetic field 係向邊個方向啦，同埋大細啦。好好彩呢，呢次都係兩個方向呢都一樣嘅。至於大細嚟講，每一個都係 B/2，所以嚟講咯，加埋一齊就會係 B 啦。仲有第二個方法呢，去理解呢個答案嘅，就係話你可以當由頭到尾係一個 solenoid，因為反正呢 current 嘅方向呢，由頭到尾都冇變到係嘛，所以你可以當一個 solenoid。咁 X 呢，就猶如係一個好長嘅 solenoid嘅中間啦。跟住係177頁，頭先都提過㗎啦，關於啲 magnetic field lines 嘅分佈嚇，相信應該唔難揾到 B 呢個答案嘅。178頁啦，講緊係呢一個 electromagnet 究竟點樣可以增強個 electromagnet 嘅強度呢？咁好多人呢都會識得寫㗎啦，咪就係增加圈數啦，係嘛？嗱，準確少少呢，唔係淨係增加圈數嘅喎，係增加圈數 per unit length of the coil。嗱，點解咁講呢？所謂增加圈數呢，其實增加大 N 嘅啫。嗱，如果你增加咗大 N，而個 L 呢係不變咁的話，當然 magnetic field 就會增強啦。但係當你增加個大 N 嘅時候，而你啲 coil 呢嗰個捲法 number of turns 係一路捲去後邊，而唔係搭喺前邊，唔係搭上第二層、第三層的話呢，其實 magnetic field 並非好似你所想象中增強咁多嘅噃。而呢一種嘅寫法，所謂增加 number of turns per unit length，其實呢就係改緊呢個細 n 嘅數值啦，大 N 除 L 就係細 n 啦。179呢度有一個係 electric bell 嘅 structural diagram， 相信大家應該睇晒呢兩段，亦都大概知道應該點樣去形容成個過程咯。182呢度呢有一條呢相類似嘅題目，就問你啦，究竟會發生咩事啦？驟眼望落呢都以為佢係一個 electric bell 嚟嘅，不過你睇真啲呢，就發覺個 current 呢原來係冇經過嗰個 contact breaker 嘅噃。咁嘅情況之下就唔能夠產生一個 periodic 嘅 on and off action 啦。咁所以即係話呢個並不是 electric bell。當有電行嘅時候，最終只係會能夠令到個 hammer 打到個桿一次咁多嘅啫。嗱，書本舉嘅例子呢，只不過好簡單嘅一個好 standard 嘅一個 electric bell，但係呢，當出到題目嘅時候，可能你會見到啲咁樣嘅 doorbell 嘅喎。嗱，無論呢一頁又好，或者稍後都好呢，你都會見到有類似嘅情況嘅，就係話首先有 current，然後就行過一個 coil，即係話一個 electromagnet啦。咁喺幅圖入邊呢，通常你都應該會揾到一啲 magnetic 嘅 material 嘅。咁呢個 magnetic 嘅 material 呢，舉例子好似呢度咁啦，你見到有個 soft iron rod，當然佢就會因為個 magnetic field of the electromagnet，然後呢就被吸引啦，於是乎就產生一個 interaction 啦。咁然後你就可以形容再跟住發生嘅事咯噃。喺本書嘅180頁呢，亦都有相類似嘅題目嘅，你都會見到有 current 行過一個 coil，然後於是乎啟動咗呢個 electromagnet。呢個 electromagnet 當然就要揾嘢去吸啦嘛，於是乎你就喺幅圖入邊去揾，睇下有冇一啲 magnetic 嘅 material，即係 soft iron。喺右手邊呢度有個 soft iron block，正好呢就會俾個 electromagnet 所相吸，你就可以解釋到成個 interaction 㗎啦。嗱，呢條題目呢，另一樣特別教到大家嘅嘢呢，就係話嗱，條題目一早講呢，就話呢個 setup 呢係攞嚟 measure current 嘅，即係話當 ammeter 咁用嘅喎。咁所以當下邊呢係問你佢個 apparatus 係點 works 嘅時候呢，你就有責任去解釋點樣有一個大嘅 current 嘅時候就會產生一個大嘅 deflection。一定要講得到大嘅 current 要產生一個大嘅 deflection， 咁樣先能夠 serve as a ammeter 啊嘛，係咪？至於 part C 嚟到講呢，佢就問點樣能夠 detect 到呢嗰個 current 嘅 direction。current 嘅 direction 嚟到講，當然就係由個 deflection 嘅方向嚟到係去顯示出嚟啦。咁今次嚟講咯，你就要講話喺個 current 唔同方向嘅時候呢，究竟點樣影響到個指針嘅方向啦？講得到的話，就為之解釋到點樣能夠 detect 到 direction 啦。記得頭先睇過類似嘅題目嘛？頭先類似嘅時候呢，我哋上邊呢係個 permanent magnet 嚟嘅，今次用咗個 electromagnet。咁我哋呢會有一個 DC supply 喺隔離啦，你都應該可以呢用自己嘅 right hand grip rule，然後就揾到呢究竟
下邊呢個位置究竟係 north 定係 south，於是乎你就知道下邊個 reading 呢會點樣被影響到啦。咁當然啦，我哋都可以隨時咧係將個 bad 做你調轉咗喎，於是 current 調轉呢，咁所以個 balance reading 都會有唔同嘅變化嘅。183頁嘅呢一條題目點做呢？咁樣嗱，你望落好似好深，唔知點做啊！但係其實冇他嘅，只不過係將佢拆開慢慢做嘅啫。嗱 PQRS 咧總共呢4個咁樣嘅 current 啊嚇。OK， 分別呢，我就將佢呢 mark 咗做紅色啦、橙色啦，咁啊 S 呢就綠色啦 ，R 呢就係紫色啦。佢呢4個咁樣嘅 current 呢，分別呢就會產生呢4個唔同嘅 magnetic field at the point X。喺 X 嗰點就會同時感受到4個 magnetic field。當然跟住我哋就要揾 resultant 啦。咁你見到呢個咁嘅情況啦，佢嘅 resultant 好明顯一定係打橫向右嘅咯噃。咁其實只要係俾多少心機嚇，有啲耐性，其實唔係太難嘅。其實1分鐘到咁上下應該做到嘅。呢條係184頁啦，第8條啦，大家可能應該都做咗㗎啦。當時咧第8條講呢就話呢 the effect of Earth's magnetic field can be ignored。喺咁嘅情況之下咯，咁你就可以好自然亦都好簡單地啦嚇，去揾到呢啲咁樣嘅 compass， 佢哋所指嘅方向嘅，唔難嘅。嗱，但係咁噃，如果萬一佢冇咗呢一句，即係冇咗所謂 ignore 個 Earth's magnetic field， 咁要點做呢？咁你就要留意一下嗰個 magnetic field 嘅方向啦嘛，係嘛？喺呢度上面嗰幅圖嚟講呢，應該就係有啲 magnetic field line 係向下嘅咁樣啦。咁如果咁嘅情況呢，其實就對左手同埋右手呢兩個 compass 呢影響唔大嘅，因為反正啦嚇，向上嘅始終都係向上，向下嘅始終都向下，除非個 current 真係太弱啦。current 如果真係太弱的話呢，可能左手邊呢個咁嘅 compass 呢都要指向下啦。所謂向下即係向翻我哋自己心口呢邊叫向下啦，好嘛？OK， 好啦，咁跟住呢，就呢個上面嗰個同埋下面嗰個啦。嗱，如果要加上呢個咁樣向住所謂下啦嚇，好冇嘅 magnetic field 的話呢，咁舉例子呢個 compass 的話呢，就要微微揼向左下角咯喎，而上面嗰個就要微微揼向右下角啦。嗱，同理呢，下邊 part B 嗰度呢，嗰4個 compass 呢都可能會受影響嘅喎，俾大家自己諗下。186頁啦 Feynman's left hand rule。嗱，呢個當然唔能夠唔識㗎嚇，一定要確保自己一定要識㗎嚇。特別嚟講要留意一下，嗱呢隻食指呢，食指嚇 pointer 就係指出去嘅，係個 magnetic field 啊。中指嚟講呢，唔好指去出邊咯嚇，指翻埋嚟入邊嚇。current 個手勢一定唔可以錯㗎，否則呢以後都錯晒㗎啦。187頁所講嘅一個叫 current balance 嚇，一個呢唔簡單嘅一個實驗嚟㗎嚇，都幾消耗時間嘅。嗱，留意一下 current 嘅流動 ，current 咧會喺左手邊呢度咁樣上啦，跟住佢會淨係經 R、S， 跟住上翻嚟 Y 呢就會走噶啦。嗱，佢一定唔會過去右手邊 P 呢個位置嘅嚇。呢度呢有個所謂 insulating segment， 事實上呢，嗰條咁樣嘅 rectangular coil 嚇 ，rectangular coil 其實呢個位呢係截斷咗嘅嚇，只不過揾支膠呢，揾粒膠呢，就將即係 Q 同 T 兩邊呢駁翻埋一齊，於是形成一個長方形嘅啫嚇。咁所以 current 呢淨係會流去 R-S 嘅方向。第二嚟講啦，由於呢一邊嘅 R-S 呢邊嘅 current 呢，其實係會經過一個 magnetic field 嘅。嗱，咁我哋睇翻呢度幾長咯喎。嗱，呢個長度呢就會決定到個 magnetic force 嘅大細。通常嚟講，我哋就會製造一個 upward 嘅 magnetic force。於是乎咯，個 rectangular coil 喺右手邊呢就會撳落去啦。咁於是乎個 balance reading 呢就會變大嘅。通常我哋都會咁做嘅。咁當然啦，如果萬一你話將個 current 呢係調轉行咁點啊，或者係將個 magnet 調轉擺咁點啊，我哋製造個 downward 嘅 magnetic force 喺左手邊 R-S 呢邊得唔得㗎？都得。到時個 reading 呢當然就會係減少啦。咁 IBL 個 B 又點樣控制呢？點樣能夠可以揾到呢個 B 同埋個 force？原來係成正比嘅關係呢嚇。嗱，要控制個 B 呢，我需要有個熱力做 magnet 嘅。喺呢度嚟講呢，我哋就用咗個 flat solenoid， 紅色呢個一大塊嘅東西嚇。我哋就可以控制呢個 flat solenoid 佢嘅 current， 佢嘅 current 越大，當然呢個 flat solenoid 嘅 magnetic field 亦都隨住增大。於是乎咯，我哋就可以量度一下喺右手邊個 balance reading， 睇下個 reading 嘅變化，從而我嚟量度嗰個 magnetic force。個 reading 嘅變化應該就要同呢個 solenoid 嘅 current成正比，於是乎產生咗呢條咁嘅直線，咁我哋就知道 magnetic force F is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magnetic field B。
189頁又係一個 current balance 嘅一條題目啦。唔同嘅呢就係今次冇咗個 electronic balance 啦，咁啊大件事啦。於是乎呢就多咗個 rider 喺度。嗱，呢個 rider 係我哋 counterbalance 嗰個 upward 嘅 magnetic force。當喺 magnetic field 呢度產生一個 upward 嘅 magnetic force 嘅時候，我哋就擺個 rider 落去適當嘅位置，將佢擲翻落嚟嘅所謂嚇。於是乎你就更加需要用 moment 嚟到係去解決嗰條問題啦。所以大家如果真係唔記得什麼是 moment 的話呢，要 keep 翻 book 2睇清楚咯。190頁啦，見到當呢個 magnetic field 同埋 current 呢並不成直角嘅時候呢，我哋就要拆 component 咯嚇。當然大家可以選擇去拆呢個 magnetic field 嘅 component 啦，或者係 current 嘅 component 都冇所謂嘅，你都會拆到一個 sin theta 翻出嚟嘅嚇。喺205頁呢，有條類似嘅題目啊，其他幾 part 呢都唔難嘅，係 part D 呢個呢比較 tricky 少少嚇。呢度條題目嘅公仔入邊呢，你會見到有個35度，不過你諗真啲呢，其實呢個 current 同埋呢個插入去張紙嘅 magnetic field 呢，其實已經係成90度噶啦，即係話呢，呢個35度呢係唔使計落去嗰條 formula 入邊嘅。192呢度啦，有一條呢幾得意嘅題目啊，講緊一個 current carrying conductor rolling downhill， 一路呢碌緊落山嚇。喺呢度呢，有個 magnetic field 呢一路呢係 vertically downwards 插向下嘅。你可能會話呢個 magnetic field 點嚟啊？咁當然我哋可以利用一個 electromagnet 嚟到產生啦。咁但係亦都可能呢係嚟自地球嘅 magnetic field 都 OK 嘅喎。嗱，地球嘅 magnetic field 呢其實唔係 exactly horizontal 嘅，勉強呢你可以話喺赤道附近呢都幾係 horizontal 嚇。但喺北半球的話呢，微微插向地嘅；南半球的話呢，就微微射向天嘅喎。大家諗一諗，有機會呢同大家再詳細傾傾嚇。咁喺呢個題目呢，首先講翻就係好似話 part A 咁啦，我哋會計到個 magnetic force 嘅大細啦。當呢個 magnetic force 好似而家咁比較細嘅時候呢，當然呢支 rod 呢仍然係向下 accelerate 㗎。但係如果萬一你見到個 force 比較大呢，可能會產生嘅情況就係支 rod 呢係 uniform velocity 咁樣碌落山都唔出奇嘅喎，甚至乎係 decelerate 緊都唔定㗎。見到 electronic balance 係咪令到大家即刻諗翻你頭先嘅 current balance 嗰個 rectangular coil 呢？有少少唔同㗎。今次嘅 electronic balance 呢係度緊 PQ 呢一對嘅 magnet 啦，當然都計埋呢個 steel yoke 呢個咁樣嘅不鏽鋼嘅呢個咁樣嘅鋼架啦佢哋嘅重量嘅呢度呢度緊佢哋個 mass 又好 weight 就好啦睇下個 electronic balance 呢個 unit 係咩嘢呢？咁奇怪嘅就係話上面擺條 wire 喺度擺條 wire 喺度的話，如果 wire 呢係有 current 的話呢，其實有可能會產生一個 upward force on the wire。係 on the wire， 於是乎呢 by Newton's third law 呢 there will be a downward force on the magnets， 將個 magnet 呢向下撳，於是乎 reading 呢會變大都唔定嘅嚇。咁當然啦，如果 current 嘅方向呢係調翻轉的話呢，頭先所講嘅就啱啱調翻轉啦。There may be a downward force on the wire，and so there will be a upward force on the magnets。In that way， 個 reading 就會減少㗎啦。咁呢度呢，你見到右手邊啦唔同嘅 current 呢就會令到個balance reading 呢一路變化，當 current 越大嘅時候 ，balance reading 呢就越大嘅，咁即係話 force on magnet 係 downward， 所以 force on wire 就係 upward。咁嘅時候，我相信大家識得解 part B 嗰個答案咯，睇清楚啦。另一方面啦，如果 balance reading 呢係以 gram 作為單位的話呢，究竟佢同個 weight 同埋個 magnetic force IBL 嘅關係係點呢？大家應該睇翻呢條公式啦。196頁呢度你見到係 like currents attract and like currents repel。我哋可以用咁樣嘅方法嚟到解啦。喺 I1 呢個 current 會產生一個 B1 呢個 magnetic field 俾呢個 I2 所感受到嘅。跟住我哋就可以用 Feynman's left hand rule， 然後就揾到呢個 force F to the left hand side on I2。當然重複地呢，你都可以試下睇下 I1 呢又會感受到一個點樣嘅 magnetic field， 當然就係 B2 呢個啦。然後一樣用 Feynman's left hand rule， 你就會見到一個 induced force to the right hand side。咁你就解釋到呢，佢哋兩個呢會 attract 啦。咁呢度呢，我喺最左手邊呢加咗幅圖嘅，有另一幅圖呢，其實都可以顯示到佢哋點樣 attract 法嘅喎。原來呢，呢兩個咁嘅 current 呢，由於都係向上嘅係嘛，呢兩個 current 佢哋呢都會產生一個咁樣逆時針嘅 magnetic field。得意嘅呢就係話你睇下比較外圍嘅呢個 magnetic field line 呢，
佢哋其實可以 fuse together， 即係融合埋一齊啊 ，join together， 於是乎成為一個大嘅圓圈嘅啊。形象上咧就覺得呢個大圓圈好似一個大橡筋咁樣，將兩條 wire 咧係箍埋一齊嘅啊。咁樣樣亦都可以幫你咧去記得到 like currents attract。相反嚟講咧，如果兩個 current 咧一上一落的話，一樣道理咧，同頭先一樣啦。你當然亦都可以睇下 I2 咧就會感受到 B1 啦，然後咧就會 famous left hand rule 咧就感受到 force 咧係應該向右噶啦。呢個可以係個方法。另一個方法咧就係可以睇下呢個一上又一落嘅 current 佢哋所產生嘅 magnetic field 啦。頭先講過下啦，係咪？係產生出嚟嘅 magnetic field 咧會係咁嘅樣嘅嚇。咁同樣道理咧，如果你又將呢啲咁樣嘅 magnetic field line 咧係當為好似橡筋咁啊，甚至乎好似鋼筋咁咧嚇。咁呢兩條鋼筋咧被擠壓嘅時候咧，可能就會彈開啦，係嘛？想將呢兩個紅色嘅 current 咧係盡可能咧彈開啦，亦都係個方法咧去幫你去記得到 unlike currents repel。跟住係呢一頁嘅下半節啦，咁啊講緊係當有兩條嘅 wire， 佢哋會點樣產生呢個 magnetic field at a point Q in between them 咧？咁樣當然都計到嘅嚇，用翻嗰條 formula，用2次就得啦。比較特別嘅咧就係留意一下題目，題目咧係唔會問你 force on Q， 反而咧會問你 force per unit length on Q， 因為咧 force on Q 咧就講緊兩條 infinitely long 嘅 wire P 同埋 R， 咁自然產生出嚟嘅 force 就會 infinitely large 噶啦，所以問嘅時候就會問 net force per unit length， 計嘅時候就應該係 F over L 啦。197頁呢度講緊 turning effect on a coil， 其實係鋪路咧，一路咧係跟住2、3頁咧就跟住講摩打噶啦嚇。咁呢度產生咗一對力啦，一個 F 係向上，一個向下，而且一樣大細添。我哋為之佢哋係叫做 couple 嘅 couple， 就為之一對嘅相反方向嘅力啦。嗱 couple 嚟講呢個 net force 咧會係0嘅，嗱 net moment 咧一般都唔0嘅，除非佢哋兩個係咁啱喺同一點上邊係施力啦嚇。佢哋產出嚟嘅 moment 咧，就即係話會產生出一個 turning effect 啦。turning effect 嘅大細就即係要計 moment 啦。計 moment 的話就應該係 force 乘翻佢哋嘅 perpendicular distance。喺呢度嚟講，你見到咧，當個 coil 一路旋轉咧，其實佢哋兩個 force 嘅 perpendicular distance 係一路轉變嘅。咁當個 the plane of the coil is parallel to the magnetic field，exactly 係 horizontal 嘅時候咧。咁兩個 force 嘅距離就會最遠，嗰陣時所產生嘅 moment 咧，亦都係最大啦。On the other hand，the plane of the coil is vertical。如果係垂直的話，咁所產生出嚟嘅 moment 就會0嘅咯。因為到時咧嚇，當個 coil 係垂直嘅時候，一個 force 向上，一個 force 向下嚇，咁產生出嚟嘅 moment 咧就會係0嘅啦。頭先講咗嗰對 couple 咧就會產生 moment 嘅，就會令到呢個 coil 咧會旋轉嘅喎。不過要令到一個摩打要製成出嚟咧，唔單止要令到 coil 旋轉噶，仲有好多簡單但係都要必要解決嘅技術問題嘅。最簡單就好似呢一幅圖見到咁咧，當個 coil 係旋轉嘅時候咧，其實咧兩邊個 wire 咧就會翹埋一齊嘅。咁為咗要解決呢個翹埋嘅情況咧，我哋要製咗個特別嘅配件嘅。好啦，另一方面原來有第二個問題嘅喎嗱，咁我哋就由呢個第一幅圖開始啊。當個 coil 咧係咁樣 horizontally 擺喺度嘅時候咧嚇，產生出嚟咧就會係個 clockwise 嘅 moment。咁冇問題啊，繼續轉啦，去到第2幅圖，甚至乎去到第3幅圖嗱。雖然呢一刻咧嗰陣時係冇 moment 嘅，但係唔使擔心，因為 due to inertia， 頭先個 coil 轉開噶嘛，繼續轉過去咯嚇。Due to inertia，the coil should pass the vertical， 會就咁就跳過咗呢個咁嘅垂直中間位噶啦，冇問題嘅。好啦，但係第4幅圖就問題嚟到啦。當個 current 係保持頭先一樣嘅行法嘅時候咧，呢個時候呢度會產生個 upward force。而嗰邊係 downward force 產生出嚟嘅 moment 咧，就會係 anti-clockwise 嘅咯。於是乎咯，個 coil 咪會扭翻轉頭，咁搞法個 coil 就只係會有 vibration， 而唔能夠有一個 continuous 嘅 rotation 啦。為咗要解決頭先嗰兩個問題咧，就有人發明咗 carbon brush 同埋 commutator 啦。利用 commutator， 我哋就可以每半個 cycle 就將個 coil 同個 external circuit 嘅連接係啱 interchange。即係話咧，每半個 cycle 喺個 coil 入邊個 current 就會調轉方向行。咁所謂每半個 cycle 係幾時啊？當然就係有問題發生嘅之前嗰一刻啦。啱就係當 the plane of the coil is vertical 呢一刻啦。準確啲嚟講就係 the plane of the coil is perpendicular to the magnetic field 呢一刻啦。
個 commutator 就會將 coil 同 external circuit 嘅 connection 呢係啱啱好 interchange， 於是乎咯喺呢度嘅 current 唔再 flow 出嚟 out of the plane， 而係 into the plane， 於是乎嗰個 induced force 就會變成係 downward 啦。On the other hand， 另外一邊當然就係 upward 啦，形成出嚟就會係一個 clockwise 嘅 moment 咯噃。一般大家會見到嘅圖畫呢都會係咁嘅 ，magnetic field 都會係打橫嘅。於是乎咯，幾時去所謂 interchange the connection 呢？就係當個 coil，the plane of the coil 係垂直嘅時候，咁我哋就會 interchange the connection。咁喺嗰刻呢，個 net moment on the coil 係啱啱好就係 zero 嘅。203頁呢建議一個方法去將呢個摩打彩位呢改去，然後令到佢呢能夠產生更加大嘅 moment 嘅。辦法就係將個 flat magnets， 然後換咗做 curved magnets。咁嘅情況之下 ，magnetic field 就會好似右手邊呢一幅圖咁啦。咁有乜好處呢？好容易啦，大家都睇到當個 coil 咧，就算係咁樣歪歪地斜斜地都好嚇。咁基本上呢 magnetic field 咧就同嗰啲 coil 同個 wire 呢都仍然可以成翻90度嘅喎。準確嚟講就係 the plane of the coil can stay longer parallel to the magnetic field。咁即係話有更加長嘅時間。個 coil 都能夠產生一個比較大嘅 moment 啦，咁平均嘅 moment 咪會比較大咯。跟住係207頁啦，係呢一課嘅最後一 part 咯。首先你見到條 formula BQV sin theta， 點解呢個 force F 係 BQV sin theta 而唔係之前嘅 IBL sin theta 呢？呢個 force 係 force on a single moving charge， 之前嘅係 force on a current carrying conductor。好唔同㗎嚇，今次係好 micro 嘅，之前嗰個好 macro 嘅喎嚇。咁呢粒 moving charge 係咩嚟嘅呢？佢可以係一粒 electron 啦 ，electron 一定係 negative charge 啦，佢嘅 charge 就係負1.6乘10嘅負19個 coulomb 嘅。佢亦都可以係一粒 proton 的話就係帶正 charge 喎，1.6乘20嘅負19啦，係正嘅嚇，係正嘅。當然亦都可以係一粒 ion， 即係話。ion 一粒離子嚟都得嘅，離子的話佢可以係帶兩個正 charge 或者兩個負 charge， 甚至乎再複雜嘅情況都有可能嘅噃。咁一般嚟講呢個 charge 嘅 circular motion 呢就會可能係完成咗足足一個圈啦，又或者半個圈啦，又甚至乎係1/4個圈啦。因為呢三種情況呢嗰個計算呢係相對係簡單啲嘅。跟住就係呢課書嘅最後一 part 啦。頭先講緊個 charge 喺個 magnetic field 入邊咧會產生 circular motion 嘅原因就係因為有一個一路轉方向嘅 magnetic force。今次呢個 magnetic force 咧會被另一個 force electric force 所 counterbalance。如果呢個 charge 係個 positive charge 咧咁樣一路向右行嘅時候，佢應該會感受一個向上嘅 magnetic force。我哋嘗試製造一個向下嘅 electric force。方法咧就係令到上邊呢塊 metal plate 係帶 positive charge。於是乎就當然會同個 positive charge 係會拋啦，咁就可以產生一個向下嘅 electric force 啦。只要呢個向上 magnetic force 同向下 electric force 係啱啱等於的話，呢粒 charge 呢就可以 moving without deflection。咁當然係好唔容易嘅，一定要呢個 charge 佢個 speed v 要啱啱等於翻 E/B 先做得到嘅。咁呢個時候你就可能會問啦。究竟嗰兩塊 metal plate 係咪成日都上邊嗰塊正，下邊嗰塊負㗎？但你認真研究下呢，就發覺呢，只要個 magnetic field 係所謂 into the paper 交叉又交叉的話呢，咁嗰兩塊 metal plate 一定要係上正下負，無論嗰粒 charge 係帶正或者帶負，原來情況都係咁嘅噃。唔信嘅，認真睇下 example 18呢版。喺220頁呢，有條第14條呢係。用咗一個咁樣嘅 magnetic field 嘅，佢問你 x 同埋 y 咧分別咧係 north 定係 south 咧咁樣。嗱，你見到咧中間咧有個 current 係打交叉 into the paper 嘅，咁唔難咧，你會揾到佢個 magnetic field 應該會係 clockwise 嘅。既然咧佢係 clockwise 嘅 magnetic field，然後又產生令到左手邊呢邊嘅 magnetic field 咧係更加 high density， 即係話個 magnetic field 係更加強嘅時候咧，咁相信。呢啲 magnetic field line 應該係由 Y 慢慢走上去 X 都唔定啦。呢個咁樣嘅 magnetic field 原來有個名嘅喎，叫做 catapult magnetic field。一個呢係投射器嘅 magnetic field 啊，原來呢就係嚟自本身一對嘅 magnet，再加上一條嘅 wire
夾埋一齊，就會得到呢個效果噶啦。最後我哋睇埋221頁嘅第19條，特別係講 A2 呢一 part 啦。佢要 fix the problem by adding a resistor。大家應該做完題目都發覺，哦，原來係咁，將個 resistor 擺喺呢一度。嗱，呢個 resistor 呢，好特別有個功能呢，就係話會將個 current 嘅 variation 變成 voltage 嘅 variation。如果上邊係有電流行的話，於是乎咯，就會有大咗嘅電流去通過呢個咁樣嘅 resistor 呢個位置啦。呢個 resistor 自然就會有更大嘅 potential drop， 於是乎就會影響到下半節嗰個 potential supply 或者話 voltage across the electromagnet 啦。於是乎就可以影響到 electromagnet 嘅強度咯。呢個 resistor 記住啦，佢嘅好特別嘅功能就係 converts current variation to voltage variation。